咧，我哋就介紹珍貴福音呢個嘅福音工具。咁呢個福音工具咧就有一個好特別嘅特色啦。因為呢個個人報道嘅工具咧，其實咧係俾到傳福音嘅人同埋一個福音嘅對象咧，可以有一個嘅互動啦。咁珍貴福音咧本身佢係由五色福音嚟到去擴充咁樣嘅設計。當然啦，嗰個嘅五色嘅次序咧就由綠色、黑色、紅色、白色、黃色為一個基礎啦。我哋將佢擴充嘅時候咧，加咗藍色、紫色，同埋最後咧係有個橙色嘅封面咧，可以引入到關於即係一個蝴蝶講到咧生命嘅轉變以至咧講到福音嗰個本質咧係一個豐盛嘅生命咁樣去入題。咁而個封底咧就係一節最出名嘅經文啦，就係約翰福音3章16節，神愛世人嗰段經文。咁有陣時咧，我哋喺一個傳福音嘅處境係好短嘅時間，但係我哋都好想俾佢咧，即係記得起咧關於即係有聖經嘅信息，可能會從前聽過嘅。咁珍貴福音咧喺嗰個編排裏邊咧，當然係由五色福音嗰個次序嚟到去展述福音，但係其實咧係好有互動性嘅。咁譬如話咧，我哋一打開咧，你見到佢係一個好似彩虹咁樣嘅顏色啦。我哋可以用呢一個嘅顏色去俾一啲嘅福音對象咧嚟到去做一個互動啊。咁當嗰個對象咧有一個嘅回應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咧同佢打開話題嘅。咁另外咧亦都可以透過選擇唔同嘅顏色啦，譬如話你中意邊個顏色去揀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同佢有一個互動咁樣。喺呢個內容方面咧，我哋知道傳統五色嗰個嘅福音咧有個優點咧就係好簡單嚟到將福音嚟到講清楚。咁但係五色福音嗰個即係弱點咧，可能咧就係即係比較抽象啲嘅，淨係得一個色。而且呢個色咧限制咗嗰個講法，黑色就係罪咁樣嚇，紅色就係耶穌嘅血，白色就係咧洗淨罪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因為我哋可以用一個畫冊嚟到去處理，所以咧我哋可以將一個嘅顏色咧去擴充咗嚇。俾個例，譬如話我哋打開呢個綠色咁樣啦嚇，咁珍貴福音咧嗰個內容就係講緊神賜生命咁。咁綠色咧。你見到唔係單係一個綠色，而係有啲經文嚟到去選擇去配搭啦，以及咧有啲嘅圖片啦嚟到去配搭。而家我哋傳福音咧有陣時遇到一啲嘅對象咧，可能對於即係基督教信仰咧係比較即係陌生一啲啊咁樣。如果我哋咧好快咧好直接咧同佢講關於罪咧，可能咧就會太過直接啊。黑色咧係代表緊人嗰個嘅困難啦、空虛啦。咁咧跟住咧就講罪啦，更加咧講到死亡啦咁樣。透過經文圖畫亦都更加可以咧將黑色個內容咧去講得更加完整嘅。即係咁啦紅色咧就唔單止係耶穌嘅血啦我哋咧就會特別會強調耶穌釘十字架啦，以及咧即係十字架呢個嘅記號嗰個意義咧就引入個福音好容易嚟到去講得到咧關於福音嘅內容，以及咧講到耶穌個復活啦。白色咧更加唔單止係講到洗淨罪，更加係新嘅生命嘅意義啦。而且咧個黃色或者金黃色咧，嗰度唔單單係講到天堂我哋咧特別強調咧係一個盼望。藍色咧係講到一個生命嘅抉擇啦，因為藍色係個堅定嘅顏色啦咁有個嘅設計就係好似一張嘅證書咁樣講到咧誠心祈禱嗰種嘅堅定。咁最後咧，紫色咧，我哋講個豐盛人生啦因為紫色咧係古代係代表一種咁尊貴嘅顏色。咁豐盛嘅人生咧係有啦個新嘅身份啦，唔係淨係話信咗耶穌之後就要做呢樣做嗰樣，而係話咧呢位神咧係為人預備一個咧有愛嘅一個神嘅家咁樣。咁珍貴福音咧，我哋更加有唔同嘅工具嚟到去配合去使用嘅。咁譬如話，我哋有3張嘅單張啦。咁譬如呢一張咧就係復活生命禮讚呢張單張啦。咁另外咧就係快樂回家啦，以及咧如果能選擇。咁呢個如果能選擇咧，更加可以成為一張決志卡咁咧去使用嘅。咁其實咧珍貴福音咧，我哋仲有一本嘅個人報道訓練手冊咧嚟到去配合嘅，係幫助咧弟兄姊妹咧更加知道點樣去將呢本嘅珍貴福音咧講得更加好啦。裏邊咧有啲嘅對話啦。亦都喺裏邊會講到一啲嘅竅門啦，點樣去使用每一個嘅圖片，以及咧即係一啲嘅經文咁樣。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都可以透過呢本嘅個人報道訓練手冊咧去學習，要點樣去更加圓滿嘅去講解呢個嘅福音嘅。
咁真確福音咧，除咗繁體字嘅版本之外咧，我哋都按住一啲嘅需要啦，我哋有簡體字版啦，咁以及咧有英文版本啦，咁以至咧唔同嘅弟兄姊妹咧可以選取，亦都去向唔同嘅對象嚟傳福音。